總之我建議你俾啲想我建議你俾啲唔想實嘅人先，因為我覺得17%算抵嘅。17%係咪？你寫我，你寫我，寫我。呢個運氣好啲嘅先。What the hell？ 寫嘢。喂，你話開咗槍啊？哇！你個死咗，黐線頂啊！17% 喎。What the hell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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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！啊！咪去冇。佢咁細啊！What the hell？我見證咗啲咩？我見證咗啲咩20、40、33、50。 17% 都死，我真係頂啊！我睇到啲咩啊？Leo 呢個操作我睇到啲咩啊長定死嘅話嘢。 ？Leo 而家一定殺到一個人啦！睇到啲咩嘢啊？因為你第一鋪贏咗啊！What the hell？得1分啫喎而家。